Hello，各位同學，大家好啊！繼續嚟到我哋嘅2026年 DSE 數學科倒數攻略系列嘅第118日嘅部分啦。如果你係未睇過呢個 channel 或者未睇過呢個系列嘅短片嘅同學咧，我都簡單介紹幾句俾你知啦。呢個 channel 咧就係最主要會定期 upload 一啲 DSE 數學科嘅攻略影片，又或者一啲關於 JUPAS 升學入大學方面資訊性嘅影片嘅。所以如果你係應屆 DSE 嘅同學咧，建議你可以先訂閱呢個 channel。撳埋嗰個啷啷，等我下次出片嘅時候咧，你會準時收到通知啊嘛。而你睇緊嘅呢個系列嘅短片咧，係講緊直至到2026年 DSE 數學科開考當日為止咧，我都會每日 upload 一段片上嚟咧，係解釋一種 DSE 裏邊曾經考過嘅題型㗎。尤其是一啲求合格、求 Level 2必須要學識嘅課題同埋技巧。所以如果你係有擔心個數學科會唔合格嘅話咧，有機會會唔合格嘅話咧，更加要跟緊呢個系列嘅短片啦。好啦，嗱，承接住前幾日嘅話題啦，我哋會繼續講翻變分呢一課書裏邊咧，最常考嘅題型就係部分變呢一種嘅問法啦。但係今日呢個題目咧，同尋日嗰段片嘅題目咧有少少唔同嘅。今日呢個題目咧係混合咗一個我哋好耐冇見過嘅符號啦，呢一個 f(x) 函數嘅呢個符號。嗱，仲記得喺幾十集之前咧，我哋曾經係有幾集嘅影片咧，講過函數呢個符號係咩意思，同埋佢嘅題型會點樣考㗎。而家咧呢個符號又再出現翻喺變分呢課書度啦。OK， 好啦，嗱，如果睇緊呢段片嘅你咧，係應屆 DSE 嘅同學咧，我建議你可以先撳停呢段片，自己試下做呢條題目，睇下做唔做到先。之後啦，有個答案啦，先再翻嚟對都未遲㗎。所以咧，我就唔喺度等大家啦，因為你可以撳停段片去做先㗎嘛。OK，咁我就直接解啦。好啦，嗱，咁真係最後一樣嘢啦，就係喺解數之前都講聲先。就係因為製作呢段片嘅時候咧，其實我係有少少唔舒服嘅，有啲感冒，有啲聲沙，把聲有啲細，所以咧呢段片咧可能即係講嘢都唔係太清晰，同埋咧最緊要會成日走音啊，講嘢嘅時候，所以同學咧可能要較大聲少少咧，先會聽得清楚我講咩。同埋就係如果我解數嘅時候咧瘋狂走音咧，各位同學可以留言笑下我嘅，但係就希望大家唔好介意啊，多多包涵。OK，嗱，講翻正題啦，嗱，而家咧題目就係話有條式叫做 f(x)。呢個 f(x) 咧一部分係除 x² 正變，另一部分咧係除 x 正變嘅。OK，我哋先寫翻低，切翻好 f(x) 嗰條式先。我哋會切 f(x) 咧係等於翻兩個部分喎，一部分叫做 kx²，逢親正變嗰啲我哋都係咁寫噶啦。另一部分咧除 x 正變，我哋叫佢做加 hx。OK，都係嗰句啦，就係後邊嗰句咧叫做 K 及 H 咧均為常數嗰句嘢咧，可以寫亦都可以唔寫嘅。OK，咁然之後就跟足題目嘅指示啦。佢話 F-1會等於負5喎，即係話希望我哋將個負1咧代入個 X 裏邊咧，佢就話代完入去之後，結果會計到負5嘅，所以我哋就有 K 再乘以負1嘅 square，再加 H 乘負1會等於負5呢一條式啦。當然呢條就係我哋嘅一式嚟㗎啦。但係我哋都稍為化簡下去，執靚仔少少個樣先啦。負1嘅 square 會係正一，所以會係 k 再減 h 等於負5。呢條係我哋嘅一式。好啦，然之後佢又講 F2咧會等於翻34喎。咁即係話我哋會知道將個2放入個 x 裏邊 ，k 乘以2嘅2次，再加 h 乘2咧會等於翻34嘅。好啦，咁然之後都稍為化簡下去啊。4個 K 再加2個 H 咧，會等於翻34。全式都好明顯可以俾個2除得盡㗎啦。咁所以咧就會係2H 再加1個 H 會等於翻17。呢個係我哋嘅二式。我補翻少少嘢咧，等條式完整啲先。喺代個負1落去同埋代個2落去個 X 之前咧，我哋喺左邊都寫翻呢個係 F-1嚟嘅，會等於呢條式。代2落去嗰度咧會係 F2嚟嘅，等於翻呢條式，令到成件事完整翻少少先。OK，咁講翻正題啦。點樣去計個 K 同埋 H 咧？好明顯，而家有一式、二式兩條式，要解兩個未知數，兩個 unknown，擺到明就係聯立方程啦。所以我哋撳機啦，我哋會同個 marker 講解以上方程，得出，然後篤機。好啦，呢一個位 program，然後就撳翻呢6個數落去啦。嗱，呢啲基本嘢唔多講啦，因為之前聯立方程個階段咧已經有教過大家點樣撳 program 啦，同埋點樣去輸入唔同嘅數字嗰啲擺位噶啦。咁所以我就唔多講解啦，直接嚟啦。
將個一輸入落去，然後負1，跟住負5，然後到二式2啦、1啦同埋17嘅。OK，一撳出嚟得出啊，呢度我寫錯字喎，原來呢度應該 K 嚟嘅喎。OK，好彩發現咗啫。OK，呢個 K 嚟㗎，我寫錯㗎。OK，得出 K 等於4，然後 H 等於9。可能真係有啲唔舒服啦嚇，睇錯咗，呢個應該 K 嚟嘅。OK，好彩原來立馬咧發現翻我寫錯嘅。OK，咁所以最後啦，我哋揾到 K 同 H 嘅時候咧，其實 F(x) 嗰條式我哋已經知道㗎啦，所以我哋會得知 F(x) 咧會等於翻4x square 咧再加9x 嘅。成件事就係咁做啦。佢冇叫我哋揾 F 幾喎，佢淨係叫我哋話求 F(x), 即係揾 F(x) 嗰條式啫嘛。咁我哋得到 K 同 H 嘅時候咧，F(x) 條式自然就會揾到噶啦。呢度3分就係咁攞噶啦。OK，咁如果覺得呢類型嘅 DSE 數學科攻略影片係幫到手嘅話咧，咁啊記得訂閱呢個 channel，俾個 like 鼓勵下我，同埋留言話俾我知，對於呢一類函數混合住部分變嘅題型咧，有冇問題想問翻我啦？我哋聽日嘅影片再見，拜拜。